呢個 Minecraft 世界啊，今日咧我哋要拍呢個咧係我啱啱同你講嗰時咁嘅啫。而家我哋探緊，哇嚇幾勇，勇者無畏。我冇帶弓，我哋有弓啊！你有冇箭啊？俾我。冇公主就啱啱殺到哦，劍爆咗，慘啊！用手打爛工作台太慢。啱啱下面有鐵咯，我掘礫石。唔係跟你跟咩啫？成日過跟住你。咁個公主。好，放開啦。哇！好多怪喎。點解我記唔記得上次我哋揾個廢礦咁多田？哦！呢啲食啲沙啊！呢成啲沙啊！啱晒，我呢隻。Yes， 一箭就終於。而家又見到佢哋都會整晒啲我哋整翻好少嘢啊！探險。先離開到。係啊，仲要我跳唔到添啊，仲要正係北咗添啊！慘到你阿媽都唔講咩？我話去咗廢礦上次我哋。快風水！風水嚟。真的嗎？我早過你咁我見到個廢礦。我唔使整咩？你整晒。我得9嚿咋。咩都係俾晒你，重要物資又俾晒我，啲垃圾又俾晒我。我0分鐘，哇！咁我唔使佢攞11嚿鐵，我唔使同你分得啦。
我諗住每人19鐵，而家唔使啦。你會19鐵每人？每人19鐵啊！你已經整到鐵帽啦，睇下你鐵帽啫嘛。鐵帽可以防唉，破。咁分開燒啦，要快啲啊咁，每人19啊，咁快啲。要分開燒。有志氣。工作。整翻個鐵甲。我俾啲嘢你啊。俾啲咩呀？俾用嚟嘅。我已經好多啦。唔使啊，多。我俾羽毛啊。羽毛要整字。係啊，我要。有冇拎曬？一嚿拎曬啊！一嚿。冇晒喎。我點會有啊？咁我俾拎曬你啊！係咪刮未？係嗰啲。我有啊，我有拎石啊，我49嚿啊。唉，死！佢嗰啲咩垃圾拎石？拎石就係拎石，等啊，喂啊！只有等先解決到問題。我哋而家可以整咗。咁爽！鐵劍唔好整鐵劍。我冇整啊。上翻個星。你可唔可以俾多一嚿鐵我？1嚿啫。好啊，拎佢。你啱啱去1嚿。2嚿。等我而家可以整個頭盔咁啫。我整個頭盔俾你啊！咁即係我哋裝一樣喎，其實。而家唔使㗎。係啊。走啦，拎曬起。我有2個。電腦，我冇帶火把喎，唔係我冇火把直接，合唔落去啊要。係啊，我哋要整條路翻嚟，所以我哋要呢個方式。只想直接你跟住我，你跟住我。諗住咁啊，我哋諗住咁啊，一陣唔識上嚟。射佢先。浪費線做乜嘢？哇！錯箭啊喺度。有喎。睇下我而家有21支，22支，23支。妖咪即係無限箭啊嘛，代表。係啊，OE啊。錯箭。呢個會消失嘅喎。你重開，重入唔到。係喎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先啦，咁拜拜。